哦，叫佢喺暑假期內周圍去玩啊！小姐，對唔住，唔關你事。小姐，唔該你。8號台，係請我哋呢邊啦。小姐，幾多位啊？一個人。有冇訂台啊？冇噃。哦，咁啊真係對唔住啊，今日滿座。小姐，你想聽音樂啊？你可以上面同埋我一齊啦。但係已經滿晒座啦。我已經訂咗台啊。飲呢？小姐飲咩？橙汁。2杯橙汁。小姐飲橙汁。貴姓啊？我都唔知佢係咩人嚟嘅，都係唔好將真姓名話俾佢知。唔可以話俾我聽啊？唔係，我姓方，叫做華林。哦，方小姐，你喺邊間學校讀書啊？我唔係讀緊書嘅。你有咁多音樂譜，梗係學緊音樂，係咪咧？方小姐，你最歡喜聽邊一